好少有機會喺度講跑馬地嘅馬，即係通常都係講沙田嘅居多。咁啊當然啦，就係比較特別啲。今次就跑馬地嘅日馬啦，大家知道呢個時候就要轉冬草嘅關係啦。咁啊都好過夜馬嘅，我覺得嗰啲戲馬比夜馬就強少少啊。今次仲有黃寶利喎，黃寶利可以跑馬地咯。不過可能佢隔離左右嗰啲要小心啲。係啊，不過好多都內檔啊。不過一季一次啦，我哋嘅谷草日賽啊，嚟緊星期日嘅賽事咧，我哋係跑馬地嘅賽事嚟嘅。咁啊，起碼我覺得都幾精彩㗎。起碼咧就唔係話每場都有啲即係上將係跑緊雙位名次嘅馬，咁好多場咧都有幾多隻咧都係上將上緊名嘅。咁啊，今次賽事用 C 跑道啦，咁啊頭場開跑12:45啦，因為中間咧我哋會越洋轉播日本嘅秋季天皇賞嘅，早咗少少開場啊。3天冇多寶，6寶獎係200萬。至於馬 T 方面咧，第一同埋第二口咧就各加咗20萬落去嘅。復出騎師就梁家俊，停賽騎師就潘明輝，而黃寶利頭先提咗啦，亦都可以開始喺谷草賽事度上陣啦。第5場賽事啦，就係4班1200米係第一項杯賽，香港鄉村俱樂部挑戰杯2號咧，原本係東來欣賞，但係佢退出咗啦。後備補入咧係超步速騎師用8度排4檔，孭緊117磅。廚神就落班，咁另外嗰啲金鋒萬里咧就轉場，星之願又執個唔好檔，當家精彩都係唔好檔。推出咗隻即係近績比較好嘅東來欣賞，都有啲群龍無首啊！我哋講下隻當家精彩，老實講呢隻馬就潺潺地嘅，大家睇佢啲神操咧，佢通常跳完一課，佢就要休息1-2朝，佢都踱步都少。咁但係埋滿佢啲課咧，佢又跳得幾好喎！啲課就星期一朝頭早嘅，咁啊韋達自己仲要親自去試添，喺後面嗰隻捉實咁韋達啲馬朝頭早彈草閘咧有少少口，大家都見慣㗎啦，呢個馬房。咁但係就走起上嚟好行嗰隻馬。其實佢上次都跑得唔錯啊！上次抽11檔全就係外碟，咁翻到嚟咧輸俾武林寶典個零馬位咧，其實比預期跑得好啊！咁今次嘅狀態肯定係比上一次好咗㗎啦，希望可以克過外檔啦。畢竟呢組嘅對手唔係好叻咯。因為計潛藏，我相信呢隻當家精彩都應該都非4班可留嘅。咁啊睇翻佢上次咧，佢真係沿路外碟跑咗個第4咧，佢都受到評榜員器重啊，加咗佢1分嘅。咁啊今次賽事就落班有隻廚神啦，其實埋門整咗課泥地1050米大閘咧，就靠佢4隻自己試㗎啦。咁啊其中一隻東方寶寶，咁啊星期4晚跑得好，咁啊今次落班揾阿田泰安，其實我都係夾埋嗰隻即係後邊一陣嘅燭光晚餐一齊出擊㗎啦，睇下馬房係咪即係有啲意圖啦？啱啱都有賀壽馬嘅。咁啊另外就有一隻都跑得好啦，星之源其實上次就係對住東來欣賞，不過咧佢係蝕咗個慢步速，但係佢係追好多嗰隻。係呢組都幾粒星喺度嘅。咁星之源咪就係輸你啲題啦，冇錯，輸俾東來欣賞。咁頭先講東來欣賞原本喺度係賽績最好嗰隻嚟嘅，咁既然退出咗，輪到隻星之源可以補翻個位㗎啦。咁另一粒星就係初出嗰隻星神千歲咯，即係嚴格嚟講，佢又未去到話真係好十足。咁但係你睇翻佢上季佢跑呢個路程，佢輸俾星火燎原跑第2啊。咁啊賽績都佢贏一生好彩啊，都幾硬正嘅。可以見呢隻馬喺4班係有一定嘅實力。咁啊今季就試咗3課閘先出嚟跑，臨尾嗰課就起舞飛飛啊，由頭放到尾啦。佢個第3都 OK 嘅。咁既然退出最主要嘅對手，呢啲可以有機會提升到名次嘅。當又唔差啦，雖然奧爾文夾住賀賢暫時就未贏，不過有上名嘅晉澳星嗰啲差少少嘅，啲數據遲早都破嘅。咁啊，再提一次大家啦，依家嘅2號馬係超步速啊，騎師啊8度117磅4檔啊。第9場賽事就2班1200，咁啊升班上嚟就包裝伯樂啦。好多馬咧就係之前喺谷草1000對壘咧，年少多好啊，神希麗人啊，百駿巨星紅日社咁所以加埋顏色之王啊，咁但係顏色之王執個大外檔。電信巴打你估佢唔到喎，速程跑1200喎今次。我就唔係好信嘅，不過其實佢擺咗650，我成日都唔係好信嘅電信巴打。但係電信巴打搏佢跑到前啊，1200唔到轉後追呢場。應該就賽前睇下難啲啦。係啦。咁顏色之王喺組馬度比較中意，當然佢上次1000就輸俾年少多，但係年少多個1000專家嚟㗎嘛。佢咧就我覺得1200會好啲嘅，因為佢係後追嘅馬。當然大家睇到啦，抽過12檔。咁係唔係都要縮㗎啦？呢個到時要睇下條跑道有冇得追啦。如果冇得追，縮到尾咁，梗係難搞啦。如果跑得冇得追咧，我覺得以佢嘅能力對住一紮嗰啲真係1000馬嗰紮1000馬咯，佢可能會強少少嘅。
所以因為從呢個路程性能去着手咧，太易揾，我覺得今次都係目標所在嚟嘅。因為跑依家田草咧，佢真係冇乜競爭力㗎啦。但係佢呢個路程係4 win 嘅，上季呢個路程佢好賽績，所以佢上場我當佢熱一熱身。今次翻過嚟谷草換個開篷眼罩咧，成套功夫我都係擺咗喺呢一場嘅。雖然佢力啊短啲，咁但係就更加之要把握呢啲即係高班嘅賽事啦。咁另外就八駿巨星啦，其實今季呢隻馬都表現幾好。諗住縮成1000個真係賺到級數，但係今次1200對嗰啲其實都係1000嗰啲對手啫。咁你話太易揾呢個路程4 win嘅八駿巨星都4 win，都唔係好失禮嘅啫。其實佢本身係呢個路程好過1000，不過學你話齋，有時縮落1000係對啲對手弱啲啊，賺啲級數。咁啊而家上翻1200，同埋佢贏1000嗰場咧，即係前一場咧就一檔啊賺晒個形勢嘅。咁我諗佢可能係即係位置馬咯，即係。咁啊，另外就可以睺下嗰啲就神希麗人，其實都係一樣㗎，佢都係1200好多㗎。今次就熱咗身揾阿巴道路程係啱啲，另外一隻就係隻真心傳奇。其實佢最初頭嗰2次上名係喺谷草度上名㗎，所以其實佢谷草係冇問題嘅。上場初出你睇下逼夾咁，今季潘頓都唔係跑咗好多隻賽岸啫嘛，呢隻係第一隻嚟㗎，季內佢哋第一隻合作，佢唔放手有2檔細隻馬咧，田草佢真係比較輸蝕啲，但係翻過嚟谷草咧。可能有得賺下嘅呢一隻啊！咁啊揀咗4466啊，第4場啊11號啊，遙遙日上，咁第6場咧就9號嘅風美雲湧。我啊揀咗希斯一對啦，3場3號建測群英同埋8場7號嘅有愛心得。希望你都生發啦，3-8場啦。咁啊好少機會講跑馬地嘅馬嘅，我中意講沙田嘅馬多啲。好彩今次跑馬地咧，因為日馬關係咧，都唔至到太過沉悶嘅。大家記住唔好去撞馬場就得啦。冇錯啦，同埋我哋早咗少少開跑㗎，12點45分跑頭場嘅。不過今個週末大家都非常之忙碌㗎啦，好多越洋轉播賽。我哋下期節目繼續講谷草嘅賽事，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